食得多嘅話會變肥噶。係啦，藍小姐，你爸爸到底係做咩噶？檢察官。吓？而我媽媽就係個律師嚟。吓？原來 Auntie 成日都要食沙律，而 Uncle 要成日擦地，真係辛苦晒。佢哋而家講緊嘅係份工啊，係份工啊，係份工啊！唉，我舉個例啦。唔係我做噶，係我咧，我係無辜噶。講大話，我可以好肯定嚿蛋糕一定係你食咗噶，你點講都冇用噶啦，因為現場嘅表面證據已經齊晒。呢件事唔係我做噶。但係頭先你唔係話過嚿蛋糕好過自己嗰嚿嘅咩？我邊有啊？就係咁啦，喺大家面前呈現真相出嚟嘅就係檢察官。吓？而相反，立立根本唔係啲咁嘅人嚟，肯定有嘢搞錯咗。好似我頭先咁樣去幫啲被起訴嘅人辯護，就係律師啦。吓？原來有啲咁樣嘅工作噶。話時話啦，我整咗啲好味嘅曲奇啊，就等我。冇錯啦，媽媽，雪櫃係咪仲有啲布甸喺度啊？係喎。不過我覺得食曲奇都係飲紅茶夾啲啊。乜真係咩？喺咁熱嘅天氣就梗係食布甸夾啲啦。我話食曲奇夾啲啊。錯啦，食布甸夾啲。如果食曲奇嘅話，就梗係飲紅茶啦。曲奇細塊得嚟又方便，而且又容易控制卡路里。食個茶點啫，使唔使計咁多嘢啊？一到夏天就梗係個個都想食凍冰冰嘅嘢㗎啦。嗰啲又凍又滑嘅布甸先係屬於夏天嘅甜品嚟㗎嘛。我反對。如果講到甜品之王嘅話，曲奇無論喺歷史定受歡迎程度都贏晒。